好啦，咁就歡迎大家嚟到 Pinky 嘅新系列啦，咁就叫呢個師姐說書人啦。其實點解主要諗呢個系列出嚟咧？就我知道大家一定冇乜興趣去睇我又長又沉嘅 notes 啦，即係我都知大家忙嘅，咁就大家都好多嘢溫啦。咁我亦都唔想大家再嘥額外時間去睇啦。再加埋其實今次呢一篇嘢咧，呢篇陳情表其實都好乸長下嘅。咁我決定咧就其實就不如我直接講啦。我講我又可以清楚啲想講出個意思，而且你哋又可以喺 background 嗰度一邊播一邊聽啦，咁一邊去溫其他嘢，咁就雙管齊下係咪先？咁都可以一心二用嘛，幫大家慳翻啲時間。咁事不宜遲啦，就開始啦。今次陳情表啦，咁就作為即係雖然唔係 DSE 範圍之內啦，咁但係今次考試即係我哋中午今次最後一次考試係需要考嘅，我都唔想溫嘅。其實因為真係好長好沉，我亦都冇興趣讀啦。但係冇計啦，咁係啦，我唔想肥啦。咁首先啊，陳情表啦就係由李默寫噶啦。咁李默就係西晉嘅一個臣子啦，原本就係蜀國嘅舊臣啦。咁蜀國滅國咗之後啦，就俾呢個晉朝就俾嗰陣時候第一個皇帝啦，就司馬炎啦，做文帝，咁就 call 咗佢入京啦，本身就諗住召佢入京係任官嘅。咁呢一篇嘢簡單嚟講咧，就係李默就話自己要照顧家中嘅年邁嘅呢個嘅阿嫲啦，即係祖母啦。咁所以就唔想去朝廷任官啦。咁呢個就係成篇嘢嘅主旨啦。咁我哋而家就開始去講啦。首先啊，第一句臣勿言。咁臣勿言呢句意思係咩咧？臣就係臣子啦，臣子咁解啦。shit，臣就係臣子咁解啦。等一陣查住先。臣子咁默咧就係李默啦。O.K. 默就係李默。O.K. 咁咪寫低先。李默即係作者啦。言咧，咁嗰陣時候咧，因為佢本身呢一份嘢係一個章表嚟嘅，咁所以咧，咁佢言字咧就係啟奏咁解嘅。咁寫翻啟奏。O.K. 啟奏咁就可以噶啦。咁啦，下一句臣以險人。險人係咩意思啊？險人咧就即係命途多大嘅意思。咁如果要分開譯咧，險字就係阻攔咁解啦，而個人字就係禍患咁解嘅。禍患係啦。咁簡單嚟講就係佢話一開始李默就話啦，佢自己就係一個命途多大嘅人啦。咁叔遭敏凶，叔係咩意思啊？叔就係幼年咁解，即係佢細個嗰陣時候就叔遭敏凶。咁敏係咩意思啊？敏就係憂患咁解。凶係咩意思啊？凶就係兇險。咁就咁睇都知咩事啦，就係嗱，佢就一開始就話自己啦，命途多歹，細嗰陣時候咧就遭受到唔同嘅憂患同埋兇險啦。咁根據翻陳情表本身啦，呢件事咧就係指佢嘅父親啦，年幼喪父嘅，就佢後生父親喺佢好細嗰陣時候就死咗。咁佢阿媽咧就被逼改嫁啦，因為窮。咁呢個就係佢嘅敏凶啦。咁生涯6月，慈父見背。簡單嚟講就係佢啱啱先至6個月大，咁佢阿爸咧就見背係咩意思咧？見背就係呢個嘅見背本身嘅意思就係捨棄自己而去啦。咁呢度就指佢阿爸死咗啦。咁行年4歲，舅奪母志，咁係咩意思啊？就係作者4歲，即係李默4歲嗰時候咧，佢嘅舅父咧就逼佢阿媽改嫁。咁個志係咩意思咧？志就係守節之志咁解啦。守節之志咧嘅意思就係話作者就唔隱明説啦個阿媽改嫁嘅事啦。咁其實呢個字嘅意思咧擺喺度咧就係比較隱晦少少去講改嫁呢一單嘢嘅。咁嗱。跟住咧，佢就開始介紹佢嘅祖母啦，亦即係佢阿嫲。咁佢就叫劉，咁祖母劉啦，咁啊劉氏啦，咁啊敏臣孤弱，
敏係咩意思？呢個嘅敏字咩意思咧？呢個嘅敏字，sorry 啊，呢個嘅敏字就係指憐恤咁解，係啦，憐恤。O.K. 字係樣衰啊，唔好意思啊。咁啊，佢係憐恤禮物咧，就孤苦伶仃啊，孤弱公親撫養。公親咩意思啊？公親呢個位嘅意思就係親子咁解，即係咧禮物嘅祖母就親自撫養啊禮物。咁咧禮物咧由細到大咧就好多疾病嘅，咁啊跟住啦9歲不行。9歲不行咧，意思就係佢9歲嘅時候仲未識行，好似啊，9歲嗰時候咧仍然不懂行走啊。咁啊，伶仃孤苦嘅意思，咁應該都識譯噶啦，孤獨無靠啦，無依無靠，一直去到成人嗰陣時候先至自立到嘅。乜嘢係成立？成立就係成人自立嘅意思。咁咧嗰陣時候，古代成人就係20歲。至於成立嘅意思就去到成人咁解啦。既無叔伯，忠善兄弟。咁呢度簡單嚟講就係佢冇叔伯啦。阿李密忠善兄弟就係佢兄弟好少嘅，個善字呢度係解個少字，少或者寡咁解啊，即係都係形容少咁解啦。咁啊，門雖造薄，門雖造薄意思即係咩咧？家門不幸，前面家門不幸。咁造薄係咩意思啊？造薄就係呢個嘅人福為淺薄咁解。福淺啊，福薄啦，我想寫福薄啦。晚有兒息，晚有兒息即係咩意思？咁就係佢年紀大嗰陣時候咧，先至有仔女。嗱，呢個兒息咧，嗱唔好譯錯啊，唔係而家嘅新抱咁解啊。呢度個息字係解仔女咁解啊，即係李密晚年嗰陣時候先至有仔女啊。呢個晚係解晚年啦。外無其公，將近之妻啊，即係指佢除咗家庭之外啊，就冇關係比較近嘅親屬。其公呢個意思就係其公呢度係咩意思咧？其公呢個意思嗱，我睇個語譯就係指話係一個古代喪服嘅名稱啦。其公係咁啊，通常個其字咧就只係服喪咁解嘅。姜咧，呢度個姜字咧，我相信大家喺廉頗藺相如都應該讀過啦，就係通個強字嘅。咁呢度個強咧嘅意思就係勉強咁解，而唔係強大嚇，指勉強咁解。我括翻先，勉強。佢簡單嚟講就成句意思咧，就係佢係冇任何即係勉強叫做親近嘅親戚，除咗佢嘅。呢度其實應該係指佢嘅家庭，呢個應該係指家庭。其公應該係指家庭啊！呢個位內無應門5尺之僮。簡單嚟講，成句譯就係佢屋企係冇任何子妾啦。內意思就係指屋企啦，屋企入邊家裏。僮啊指孩童啦。或者咧，其實咧仲有一個解法嘅，就係個僮咧係通企印邊嘅嗰個僮嘅。呢個係咩意思咧？就係指僕人咁解。係啦，咁就好啦。呢度咧係嗱呢個字咧讀咩咧？呢個字讀個瓊字，瓊獨立。咁呢個意思係咩意思咧？就係瓊咧就係孤單嘅意思啊。孤單 lonely，you know？ 孤單嘅意思啊。獨立咧嘅意思就係孤立無依啦，同上面伶仃孤苦就差唔多嘅。形影相吊，形影相吊咩意思咧？就係指孤單一人，只有身影相伴咧。係咪？呢個影字就係佢嘅身影咁解。相伴慰解寂寥啊。咁呢度個吊字咧就係指慰問咁解嘅。好啦，咁而劉叔英呢度個劉叔英疾病，
咁啊呢度就係話劉氏啦，即係佢嘅祖母啦，就呢個嘅劉淑英疾病係啦，咁就係嗱就話劉氏啦，淑英疾病意思係咩？英咧就其實呢度嘅英字咧就係解纏繞咁解，就解話劉氏咧就即係佢嘅祖母咧就疾病纏身，淑英疾病就係一早已經呢個解個早已啊，呢度個淑字係解。其實呢篇嘢幾難，我覺得。常在床褥嗱，呢個個床褥咧，其實同而家嘅床褥冇分別，只不過呢度嘅床褥咧見到有個草花頭，所以咧係解草褥之席。嗱，呢個係咩？即係簡單嚟講，就係用草整成嘅一個類似一張氈咁樣啦。神氏湯藥，下一句神氏湯藥咁湯藥就呢度就都唔係好細點解啦，咪就係用水煎嘅咗湯藥，未曾廢離，咁就未曾離棄佢啦。呢個係啦，未曾停止侍奉而離開佢啊。呢個廢字係停止侍奉咁解啊。如果要譯嘅話，好啦，咁啊到下一段啦。帝鳳聖朝，帝鳳聖朝係咩意思咧？帝鳳聖朝就係嗱，首先帝啦，帝就係及字咁解，或者解個道字啦。解個道字咁解個帝字啊。跟住鳳咧，咁就係承鳳。聖朝咧就係解嗰陣時候嘅晉朝，即係西晉。聖朝係一個聖，點解用個聖字咧？聖係尊稱嚟嘅。咁啊，下一個呢度拆咗啦。沐浴清化，沐浴清化意思係咩？就係蒙受清明政治嘅教化。咁清字就係清明政治，咁個化字就係教化咁解。沐浴咧就係從細就受到呢樣嘢嘅蒙，即係薰陶啊，類似即係你會話你沐浴喺陽光之下，即係咯，類似嗰種。You get the idea？咁呢一句其實就係一種類似，其實呢個係一個有禮貌嘅即係一個嘅説辭啦。咁下一句啦，前太守係咪讀個秀字？係呢度讀個秀，因為係一個職位嚟嘅。前太守神愧，賊神孝廉，呢個係咩意思咧？嗱，孝廉嗱，太守神愧嗱，愧係個名嚟㗎，呢個係嗰個名。咁至於賊廉係咩？賊孝廉啊，唔係，sorry，賊神孝廉。咁以前有樣嘢咧就叫賊舉祭嘅，由漢朝就開始有嘅。乜嘢賊舉祭咧？就係地方官啦，例如太守就係地方官啦，咁就會推舉孝子同埋廉吏各一人嘅，所以就叫孝廉。咁呢句拆開咁簡單嚟講就係佢睇下緊禮物係符唔符合孝子同埋廉吏嘅特質啦。睇下先，睇下啱唔啱先。OK，啱，係啦。呢個前字係解前太守神愧，嗰個係個前字係解前任啊，即係前任太守啊，就叫愧啦，咁單字個愧啦，咁就去察舉，跟住就睇下究竟禮物究竟係咪一個孝廉嘅人啊嘛。跟住咧後刺史，跟住之後啦就有個後任嘅刺史，就阿榮，單字阿榮。就有推舉咧，阿神呢個舉者睇下推舉，咁推舉神就作為秀才啦。秀才就係一個舊時嘅一個類似叫官，係咪叫官職名咧？類似啦，即係一個秀才就類似係半隻腳踩入仕途啦。神以供養無主，神養供養無主呢度嘅意思係指咩？供養無主就係佢驚冇人就以冇人供養自己嘅祖母為理由，
咁啊辭不赴命，咁啊辭謝佢嘅邀請啦，咁就唔肯去赴命。咁呢個時候咧，朝廷咧又特地落咗一個詔書啦，咁就拜臣郎中，或者希望就任命李密做郎中啦。郎中係一個職位名啦。尋蒙國恩，個尋字係咩意思？係尋字就係、尋字就應該係解不久嘅，係啦，冇錯啦，解個尋字解不久，即係咧不久啦就蒙受呢個國家恩情啦，國恩啊，國家恩唔係蒙受國家恩命呢個意思，個恩係解個恩命咁解。哎呀，煩，恩命係啦，咁啊隨臣洗馬。隨臣洗馬咩意思咧？就係任命佢，即係任命李密幫太子洗馬。隨係咩意思咧？隨就係授官咁解，授官。洗馬都係一個官名嚟嘅。咁語譯就係話佢係為太子洗馬啦，唔緊要嘅，你唔一定要譯到出嚟嘅。咁總之就話你授官，即係李密就洗馬就可以噶啦。咁會以微賤，會以微賤。呢個唔係讀個會字，讀個位字。Oh my god！哇，黐線，會以微賤。OK，呢個係一個謙詞嚟嘅，簡單嚟講就係佢自謙啦，李密自謙啦。其實呢個字係解卑鄙賤咁解嘅。咁微賤啦，亦都係一個謙詞啦，就係自謙自己話自己係一個卑微低下嘅人。咁呢句就係佢好謙虛咁樣話自己啦。咁跟住之後啦，當侍東宮。咁東宮係咩啫？東宮係邊個住㗎？太子住㗎嘛，咪侍奉太子咯。嗱，呢度就係用咗借代啦，用東宮去借代太子。呢度有個手法喺度啦，咁我哋就係啦，呢度就可以記下啦，係咯。下一句，非臣穩守所能上報。OK， 所能上報，呢度嘅上報係咩啫？呢度嘅上報係報答咁解，報答朝廷咁解。報答朝廷，煩，唔用 good no。報答朝廷上報。穩守係咩啫？穩守就係殺身捐軀咁解。穩守嗱，個守字就應該係個頭咁解。穩字咁就係解佢可以解摧毀啦，亦都可以解啲咩咧？亦都可以解隕落咁解啦。嗱，如果要字譯咧，個穩字就係解隕落，守咧就解頭顱嘅。咁如果語譯咧，穩守就係你可以話殺頭都得嘅。咁你話神即係斬首咯，係咯，都可以咁講嘅，或者話殺身捨命咁樣，係咯。穩守係如果字詞譯就係捨命咯，捨棄自己嘅性命咯，係咯。臣據以表民，同埋下一句，臣據以表民係咩意思咧？睇下先。OK，如果臣據以表民咧，呢一句呢一句就解上，表字就解上表啦，報告啦，民就解報告啦。如果呢句意思就係話，如果佢去將佢上面嘅苦衷就用上表去報告嘅話咧，咁並且加以推辭，辭不就職啊！呢個辭字係解推辭咁解啊。辭不就職，加以推辭就唔去就職咧。詔書嘅切進咧，呢度就可以分開譯嘅。切就解急切啦，進咧就解嚴峻，即係個詔書咧就好急切得嚟，又好嚴峻。責臣，哇！呢個字我唔識讀，睇下先，睇下點讀嘅先。嗱，呢個係讀個褒字啊，責臣褒慢。呢個褒字解咩咧？個褒字就係解逃避咁解啊。呢個可以記下啦，逃避。慢就係可以配詞嘅，就係配怠慢係啦。簡單嚟講就係會
咁成句譯嘅話咧，就係佢有心去逃避啦，同埋怠慢朝廷發落嚟嘅命令啦、上命啦，郡縣逼迫，催臣上道。咁呢句簡單啦，呢句就係郡即係郡縣嘅嗰啲官員啦，就逼迫李密啦，就催佢就快啲去催佢去快啲上道嘅意思係咩咧？就係上路啦，唔係嗰個死嗰個上路啊，而係純粹係即係出發係啦，即係係啦。郡縣逼迫催臣上道，州司臨門。咁啊，州司係咩意思？州司就係州官咁解啦。佢臨門嘅意思即係話咩啊？親自上門催促。嗱，你要埋個州官親自上門催促啦，咁就唔係幾好啦。臨門係解上門點解咁啊？上門催促啦。急於星火，急於星火係咩意思啊？即係急於，即係比星火仲要急啊嚇！咁星火係咩嚟嘅咧？星火就係流星墜落咁解。咁大家都知啦，流星墜落超快噶嘛。咁即係呢樣嘢仲急過流星墜落，咁即係代表呢樣嘢10萬火急噶啦。唔到係咪先？唔到萬分緊急嘅時候都唔會咁樣啦。臣欲奉旨奔馳，簡單嚟講就呢句係咩意思咧？就係佢好想奉皇上嘅旨意奔馳啊！呢度係解負荊就職咁解啦。呢度係解負荊就職，係咪先？即係李密自己都好想去負荊就職㗎。咁但係個問題係咩事啊？但係則呢個則字係解個但字啊。但劉氏即係佢嘅祖母啊，病日篤。病日篤係咩意思？日篤就係一日比一日嚴重咁解。點解個篤字呢度單字解病重啦？咁啊，如果全句譯即則劉病日篤咧嘅意思就係話佢嘅劉氏即係佢祖母嘅病情就一日比一日嚴重。咁啊，欲久順思情啊，欲久順思情，則告訴不許。嚟多睇先，呢個係咩嚟嘅先？係咪先？但嗱，呢句係咩意思啊？欲久順思情嗱，呢句係咩意思？姑且，久字係解姑且咁解啊。順字順從。OK，咁咧則告訴不許，咁意思係咩？就係報告。嗱，呢個告訴咧唔係嗰個告訴啊，唔係話俾人哋聽個告訴啊，係報告。個告字係解報告，申個數字咧就解申訴，不許咧嘅意思係不俾允許。即係簡單嚟講咧，就係佢如果去，但係佢祖母嘅病情又會病重。如果佢想姑且順從自己嘅私情啦，即係佢想照顧佢嘅祖母啦，但係上到申訴咧又唔俾喎，咁臣之進退實為狼狽啊！咁啊，進退兩難啊，十分狼狽啊！呢個進退加進退兩難，係咪先？即係咪先？兩難局面，哎呀，進退兩難乜啦？十分狼狽啊！狼狽啊！其實你可唔可以就咁寫狼狽就都得嘅？不過如果正譯就係艱難，即係寫錯字，艱難啊！窘迫係啦。好啦，就係下一句，復為聖朝，以孝治天下。下一段。復為聖朝咧，復為呢個復字係解俯伏咁解啦，又係謙虛咁樣，自謙啊。為呢度個為字係解咩意思咧？思量咁解。聖朝以孝治天下，又係晉朝啦，聖朝嘅字，以孝治天下，以孝道去治理天下啊。凡在故老。凡在故老呢一句咩意思咧？凡係凡事咁解，凡事故老係咩意思？係年老德高望重嘅舊臣。年老但係德高望重。
救神。油蒙鉗肉係咪？哦，唔係鉗肉呢個經肉呢度，經詞個經啊，呢個係經肉。經咧個意思係咩咧？經呢度意思係炫耀。寫錯字。炫耀或者自誇啦，有兩個解法嘅，你兩樣都可以寫啦。油蒙鉗肉啊，油蒙經肉啊，黐線嘅。OK， 尚且呢個意思係咩啊？油字係尚且咁解，蒙字就蒙受啦，尚且還受到呢個嘅呢度咧，其實嗱，如果成句譯咧，呢度就唔係呢度個經字咧，就唔係炫耀或者自誇啦，係受到憐憫養育，呢個育字係解養育。嗱，經字呢度係解成句譯係解憐憫，但係如果單字嘅話咧，就係解炫耀或者自誇，咁我完全唔一樣嘅個意思係，所以呢個打粒星星啦。呢度可以打粒星啊 ！Oh my god！哇，亂晒 OK，算啦，我擦晒啦。總之記得呢度啦。好啦，況神孤苦啊！咁啊，況字係何況啦，唔難譯啦。神孤苦，特為有心啊！呢度嘅孤苦咧，唔係就咁解孤苦咁解，係孤苦嘅程度，孤苦的程度，特為有心。OK， 特為有心即係咩先？更加嚴重。且神少事為朝。少事為朝，且神少事為朝，偽朝。OK，shit，我唔得，還瞓。且神少事偽朝，即係咩意思啊？就係李密後生嗰陣時候啦，就曾經做過偽朝嘅官啦。呢度偽朝指咩？就係指蜀漢咁解。呢個仕咧就係解入仕啦，或者做官啦，總之係當官啦。歷職郎署，咁啊擔任曾經，呢個係咩啊？你可以話曾經擔任呢個郎署就係郎中嘅職務啦。如果你可以係啦，總之就係一個職位名啦，職務。本圖還達嗱，本來咧就圖咧呢度係解希望咁解，本來希望咧透過做官咧就可以顯達啦，還達。我睇下我呢個還字有冇其他解釋先。係啦，本身就希望還字咧就係出任官職。佢意思呢度就係話本身希望透過出任官職就可以自己嘅仕途就可以暢順亨通啦，或者呢度可以解顯達都得嘅，所以就咁寫顯達。顯達不經名感盤桓。寫我譯錯添。寫我譯錯 ，OK， 對唔住，唔好意思啊，有個好大嘅失誤。頭先有一句唔係叫咩油蒙經肉嘅，呢度唔係解自誇，下面呢個經字即係不經名節，呢個先至係解炫耀或者自誇咁解。係，所以呢個好小心，呢個要，所以好小心呢個打返兩粒星先。下面呢個經字單字經咧就係解炫耀自誇，上面咧係兩隻字一齊譯嘅，兩隻字一齊譯嘅就係解經肉。經肉嘅意思係咩意思咧？就係憐惜撫育咁解咁就合理，咁就合理翻啦。係啦，憐惜撫育，咁你要打翻兩粒星俾佢啦，一樣。不經名感盤桓啊，呢個咩意思係不經名感盤桓就係我睇下先，我有冇唔係不經名節 ？Oh my god！我好眼瞓啊！OK，快啲講埋佢，收工啦。OK，睇下先，不經名節啊，唔會自誇自己嘅
唔會自誇自己嘅呢個叫咩？唔會自誇自己嘅名聲啦，或者名節就係名聲同節操啦，分開譯啦。嗱，就咁譯名節就有啲危險啊！我建議大家分開譯嘅。咁啊，名聲同埋節操。下一個金神亡國戰俘。亡國戰俘係咩啫？就係佢係一個亡國戰俘，低戰者就係低戰，點解？俘虜啦，亡國唔使解啦，蜀漢亡咗嘛。咁啊，神如今咧，李密就係一個低戰嘅亡國俘虜啦。自微自流，嗱，呢兩個都係一個好自謙啦，呢度又係卑微嗱，微就係解卑微，漏咧解咩咧？解錢漏。咁啊，過蒙不過未不着定係不約我唔記得晒點讀啦。OK，文猛過蒙不約嗱，過蒙不約係咩咧？就係呢個意思，就係話受到過分嘅，呢個過字係解過分啦，過蒙啊，蒙就係蒙受啦，受到蒙受住過分嘅不卓啊，我唔知不約啊，呢個簡單嚟講就係即係着提拔啊，呢兩個字解提拔重命憂厄。重命憂厄咧就係重命嘅意思啫咩？恩寵啊，受到恩寵啊。憂厄就係優厚咁解啦，唔使呢個唔寫啦。喜感盤桓即係咩啫？喜感盤桓就係猶豫不決咁解。呢個可以打粒星記下啦，猶豫不決。有所希奇，呢度嘅希奇咧係解非分之想嘅，即係或者係過分嘅祈求啦。但以流入博西山，但以呢度係咩事啊？指示因為 OK， 個但字係指示，跟住以字就係因為咁解。指示因為佢嘅祖母日薄西山。日薄西山係咩啊？壽命即將終了嘛。日薄西山，太陽就要落山，咁啊象徵住終結咁解啦。即係佢嘅壽命就嚟到終結啦。氣息奄奄啊，氣息微弱啦，奄奄一息啦。人命危淺，生命垂危啦。人命危淺，朝不累夕，係咪先？即係你朝不累夕係咩意思咧？早上不能考慮到晚上會怎麼樣，即係點講咧？就係我唔知。我朝早去衡量佢嘅情況，我唔知道佢夜晚會點㗎，可能佢夜晚就會死咁樣㗎，係啦，所以佢嘅處境就係咁危急啦。咁神無祖母啊，無以至今日呢句咧就係即係呼應翻，就話感謝翻佢嘅祖母啦，係咪先？咁啊就係話李密就話，如果冇佢嘅祖母啦，就唔會有今日嘅樣子，唔會有今日嘅樣子啦，今日嘅成就啦。佢祖母無神啊，無以終餘年，就係簡單嚟講就係話，如果佢嘅祖母冇咗李密啊，咁佢就冇辦法度過佢剩低餘年，就係餘生咁解啦，即係剩低嘅人生啦。母孫二人，嗱呢度嘅母字唔係解母，呢個係因為祖母啊，呢個係祖母，唔係佢阿媽，佢阿媽過咗家，佢阿媽拜拜咗啦。近上為命嗱，呢個近上為命嘅意思就係話呢個係互相依靠咁解啊。呢個近字應該依靠，近上為命要互相依靠啊，去維持生命。呢度個維字應該係解維持，或者你可以譯第二個解法，就係為咗維持生命咯，或者就會維持生命，係咪咧？近上為命，呢個唔係讀個更字，呢個讀個更字，近上為命。OK，
OK，冇問題。跟住事宜區區不能廢遠啊！廢遠係咩意思咧？廢遠就係頭先一開始其實文手我記得有譯過嘅，廢字就係解話放棄不再撫養啦，放棄撫養啦。跟住遠就係遠離祖母啦。哇！咁就7個字咯。OK，感謝大家聽到呢度啊！我哋再最後一段，好快教可以再 loop 嘅，唔緊要。我哋可以，如果你有啲咩聽得唔清楚，我哋可以慢慢你可以慢慢咁樣停低，跟住就或者再 loop 翻返去都得嘅。神默今年40有4，即係話李默今年44歲啦。咁佢嘅阿嫲咧劉氏啊，今年就96歲。啊，侍神啊，終節。侍神盡節於陛下之日長，我所侍神盡節於陛下之日長。呢度由侍神盡節於陛下之日長。呢度呢個係咩啊？簡單嚟講，呢個意思就係咩啊？臣下我喺陛下面前盡忠盡節嘅日子啊，有排啊，仲好長啊！但係哺養佢嘅阿嫲嘅日子啊，就已經唔多啊，好短啊。烏鳥私情，乜嘢叫烏鳥私情咧？就係烏鴉反哺自己嘅係指呢個烏鳥私情，就指呢個奉養之孝啊。咁烏鳥係咩先？烏鳥就係烏鴉咁解啦。咁呢個意思就解咩咧？就係簡單嚟講，就係烏鳥咧，烏鴉啦，大個咗之後啦，啲古人就認為啦，烏鳥啦，大個咗之後啦，就會反哺翻即係養育翻自己嘅父母轉頭啦。因此咧，烏鳥咧就比喻為一啲嘅孝子啦。呢個就係嗰個烏鳥私情嘅由來。願乞終養，咁啊願乞呢個乞字就係乞求啦。乞求就係養即係可以撫養佢嘅祖母到佢壽命嘅終結啦。呢個就係終養咁解啦。臣之辛苦，呢個辛苦就係辛酸苦楚啦。OK，嗱，非獨咧就係唔單止啊。OK，唔單止不僅僅咁解，不僅僅啊。唔僅僅啊！屬嘅人士啫，咪啫？即係本身屬地嘅百姓啊，呢啲嘅人士係百姓啊。二州牧霸，呢個二州係指咩咧？二州係指屬地嘅有叫益州同埋涼州嘅地方。牧霸係咩啫？牧霸就係長官啊，或者叫係啦地方官啊。所見明之就係咩啊？親眼目睹啊！所見係。明知咧就係內心明白。OK， 內心明白，差唔多。皇天后土係咩啫？皇天后土就係悠然天地神明啊！皇天后土，皇天咧就係蒼天咁解，后土咧就係大地。咁啊，分開譯就係咁樣啦，蒼天同大地啦。咁呢度成個譯嘅意思就係話，連天上面嘅神明都睇到，都知道啊。實所共鑒啊，即係咪先？實所共鑒啊，係咪先？皇天后土，即係連呢啲天上面嘅神明嗱，皇天后土係天上面嘅神明咁解。實所共鑒就係連佢哋都睇到，都睇得清清楚楚。共鑒啊嘛，鑒就係睇咯。願陛下經敏如成，經敏如成即係咩意思咧？經敏如成就係嗱個經字頭先譯過一次啦，頭先經育啊嘛，憐憫憐惜咁解啦，憐憫又係憐憫啦。睇下睇下有冇得呢度解憐憫，敏如成，愚昧誠心。愚誠咧就係解佢嘅愚昧同誠心啦。憐憫
經文啊，經文係解念文咁解啊。跟住愚誠就係解佢嘅愚昧嘅誠心。OK。聽神微智啊，聽神微智咧就係聽從，即係聽神微智就係允許，喺個聽就係允許啊，允許利物即係神嘅微智，即係微小嘅心願啊，微小嘅心願，智嘅心願解。樹流僥倖，樹流僥倖咧就係阿劉氏咧就可以僥倖咁樣。呢個樹字係解咩咧？等我睇下先。樹字係解佢嘅期望啊，樹字係解期望咁解。樹字係期望，期望咧阿劉氏可以好僥倖咁樣啊，樹流僥倖，卒保餘年。OK， 可以即係話，終於可以保存到佢嘅餘下嘅餘生啊！神身當穩守，身當穩守意思係咩咧？就係犧牲性命去報答對方。死當結草，死當結草呢啲分開解啦。身當穩守就係犧牲性命報答對方啦。死當結草就係感恩圖報嘅意思啦。神不勝神不勝犬馬呢個字借語，我查咗先。神不勝犬馬報懼之情啊！呢度係最尾嗰度，就係話好似犬馬服侍主人咁樣，保持住誠惶誠恐嘅心情啊！報懼就係誠惶誠恐咁解。你睇下先，睇唔睇到？你哋睇唔到？哎呀，好弱智呢個。呢個報懼，呢度係解誠惶誠恐咁解。咁但我唔可以講粗口，呢個係一個好健康嘅 channel。OK，謹係未完嘅。謹拜表移文，謹拜表移文係咩意思咧？就係一個奏，呢個係一個奏表嘅結束語啦，表示誠懇咁樣呈上本表，希望下情上達，為聖上所理解。呢個就係陳情表成篇嘢嘅語譯啦。我自己睇咧，我就覺得其實係我相信係難嘅。我相信大家可以 loop 多幾次啦，跟住聽熟佢啦，或者自己有時間就去睇下啲字點樣寫啦。係咯，即係你自己睇一次，我相信點都係好過我係即係你就咁齋聽嘅。咁同埋都係啦，睇下最緊要係你要明白篇嘢講緊啲咩。你唔好就咁聽一次，跟住以為乜都 OK 啦。又加埋就係主旨啦，跟住仲有就係用嗰啲咩手法，你都要去睇啦。呢啲我就好難講，呢啲再講就成個條片就會過幾個鐘長啦。我亦都唔想啦，我口好乾啦，我喉嚨痛啦，咁唉，係我唔知我近排有病嘛，係咁啦。多謝咁多位收聽今次嘅陳情表啦。咁大家如果有興趣或者有啲嘢頭先漏咗嘅，咁就可以0.5倍速啦，即係放慢速度再聽多次，或者即係就咁碌翻去再聽多次就 OK 啦。好，thank you。